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啦。今日嚟到 Wetland Season Bay 咧，想介紹一個咧3房1套戶型單位，唔係分層嘅單位，係特色戶啊，又有平台又連天台戶型單位俾大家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大家一齊睇片啦。咁到咗客飯廳位置啦，咁景觀咧非常之開揚嘅，一個大玻璃咧，大家都睇到。咁私隱度亦非常之高。咁平台方面咧就72尺，咁做咗一個趟門嘅，咁啊大家一齊行出去睇睇啦。咁黃昏時候咧坐喺度咧欣賞呢個自然景色咧非常之舒適嘅，應望到咧深圳啦、海景啦。咁單位裏邊咧，其實唔使點執裝修噶，咁加翻啲家私咧已經可以住得。咁而家咧就係廚房介紹啦，一個緊廚 U 型設計，咁仲有個窗望到出邊嘅深圳嗰邊。咁呢個就係客廳位置啦。咁我哋再望多一次，咁樓底亦都好高嘅。咁有其中一間睡房，客廳位置四正啦，景觀亦都開揚，光線亦都好足夠。咁另外一間房啦 ，L 窗位啦，環境非常之寧靜同舒適。咁到最後介紹啦，我哋去呢個主人房去睇睇啦。咁呢個係主人房啦，係套房嚟嘅，有一張大床、衣櫃、主廁啦。景觀同樣同客廳一樣，望個景非常之開揚同埋舒適。咁我哋大家一齊欣賞下。咁另外一邊就有個書台，仲有空間走動添，成個單位。好啦，講到嚟呢度睇完呢個景觀，我哋上天台嗰度望一望啦。嗱，我哋到咗天台啦，天台咧就係650尺，非常之闊落啊。咁朋友聚會啊、燒烤啊，各自一方都可以。好啦，講到嚟呢度，大家有興趣想睇呢個戶型單位，隨時聯繫我陳小姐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